就由阿 Ivy 同我哋分享嘅產品。好嘅，唔該，俾啲掌聲 Ivy。好，唔該晒啊 Ernest 係啦，咁啊今日好多資訊啊係嘛，即係我相信大家都要翻去就係消化下係啦，消化下係啦。咁我哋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去 share 下咧，就係呢一套Nutricentials 嘅即係5支套裝啦。即係其實大家知唔知有呢一 set 嘢㗎？首先就係啦，即係可能我哋平時咧，我哋就即係都會個別同啲朋友講係個別嘅一支支產品，但係其實咧亦都好多朋友有時通常咪覆你，其實我都冇乜特別要用啲乜嘢㗎，係咪啊？即係因為有啲朋友就係會比較即係佢係會注重啲嘅，咁但係亦都係有好多就係冇乜所謂㗎嘛，係啦，即係都係基礎嘢㗎嘛，咁所以呢一套咧我就覺得係好好嘅，即係佢嘅性價比係超高，係啦。一陣間就再同大家去講下啊，其實拆散買同分開同埋夾埋一齊買係幾抵咧？咁但係即係當然入邊係包括咩咧？已經有通啦。已經有洗面奶，咁然後咧就有一支 Celltrax 啦，就係一個精華素啦，係啦，咁同埋咧就Katrina 嗰次都講得好好啊，即係佢個 Celltrax 咧，其實佢名咧已經係叫做 Always Right 啊，即係基本上係所有人都啱啊，係啦，即係所有人都可以用嘅精華素，然後日霜晚霜，咁其實係咪好簡單啦？亦都係已經 cover 晒所有人嘅要嘅需要啦。咁我其實咧係不嬲都係用呢一 set 嘅，因為我係敏感皮膚，即係我面皮好薄啊，即係係啦，係真係面皮好薄。咁所以咧，基本上如果有啲朋友可能會話，哎呀，我敏感嘅喎，即係平時都已經用開一樣嘢，忽然之間即係轉 New Skin 啊唔好啦，或者轉牌子啦唔好啦，係啦，因為佢哋可能驚要搞好耐啊，即係一轉咗一隻牌子咧，即係佢哋可能之前經歷過。即係其實可能要搞好耐，使好多錢去睇皮膚科醫生先至搞得翻轉頭。咁其實咧，可以我就會好肯定咁話俾我啲朋友聽，一定冇問題咯。因為我咁敏感都用到，同埋我都用咗好多年啦，係啦。咁當然我有再加其他，譬如我會加蛋蛋啊，而家加retinol 啊嗰啲啦。咁但係你當呢一個係基礎，即係其實呢一套咧就係等於我哋 skin care 嘅 life pack，即係個基礎嚟嘅。係啦，跟住你就自己再搭配落去咯，係啦。咁但係你話，咁但係有時好似 overlap 咗有啲產品喎，我哋又有洗面機，咁但係咁呢度又有支洗面奶，咁其實冇乜所謂啫。咁你有時喺屋企你咪用洗面機咯。咁譬如你有時出差或者你去玩，或者總會屋企嗰咁多人，你唔會個個都咁勤力用洗面機噶嘛，係咪？即係有時候唔使太過即係個朋友好似問你一樣嘢，你即刻要同佢好似要解答佢咁，其實冷處理得㗎啦，係啦，唔使解答佢，係啦。咁呢一套係基礎咯。咁其實個分別咧，一套咧就係補水，係啦，佢嘅名叫解渴注水啦。另外一套咧就係雅致清爽。咁我係點樣分嘅咧？就係基本上所有女士建議佢用呢套，男士用呢套，或者男士或者年青人。係啦，即係或者係即係嗰啲青春期嗰啲咧，你就用呢套啦。你係青春期啊嘛，你係青春期，好明顯啦，係嘛？呢個係啦。咁咧，因為女士用呢一套咧，一定係 feel 到比較乾㗎，唔夠潤㗎，所以其實基本上所有膚質嘅女士都用呢套啦。咁我頭先之前即係我今日預備去 share 呢個嘅時候，咁我撳一撳入去 New Town 咧，咁其實呢套咧已經售罄啦。即係如果 for 今個月嘅promotion 已經售罄，因為咧佢係有5隻產品啦，佢其中一隻冇咗，佢呢一 set 就冇得買㗎啦，係啦，咁所以而家暫時咁，但係好消息啦，咪就因為我哋其實 suppose 大部分人都應該係用呢套㗎嘛，係咪？係啦，咁咧咁佢就係咁樣去包晒我哋基本需要㗎啦，係我哋 skin care 嗰方面嘅一個 life pack，係一個即係基礎啦。嗱，咁佢嗰個分別就係個洗面奶同埋，如果係清爽嗰隻咧，佢係一個 gel 狀嚟嘅，係啦。如果係保濕嗰個咧，就係一個 lotion 狀啦。咁Celltrax 就係大家兩 set 都一樣嘅。咁然後即係嗰個 day cream 咧，保濕嗰個咧係個 cream 嚟嘅。咁如果係嗰個乾爽嗰個咧，就係一個lotion 係嘛？係啦，lotion 即係輕身啲嘅。咁
跟住夜晚啦。咁如果係乾爽嗰個咧，就係 First Fix，即係阿 Aaron 成日都話好中意嗰隻咧，都係 gel 狀係啦。咁如果係保濕嗰隻咧，佢就係一個Moisture Me 係啦，咁就係好保濕嘅。咁基本上咧就已經夠啦。咁其實有幾抵咧？就係嗱，譬如咧，我今日計過㗎啦。如果你呢5隻產品拆開嚟買，係用普通會員價，我當冇 ARO 咧，係1825蚊5支。咁其實都抵㗎啦，即係而家係咪啊？即係你用到咁高質嘅產品，1825蚊。咁但係而家咧，其實係1050啫，即係平時。咁同埋咧，佢呢一套咧，我覺得佢個性價比真係好好啦，即係好超值啦。咁同埋咧，有時候我哋會幫啲朋友買產品，或者我哋自己用產品，或者一個朋友新 join，好似頭先 Amos 咁講，你都有個彈性，佢未必即刻有 ARO 喎。咁但係佢嘅好處就係佢冇 ARO 都係1050喎，係嘛？咁所以即係超級正咯，係啦。咁所以呢一套咧係1050啦。咁基本上咧計完條數，其實咧等於500折，即係等於你散賣嘅500折，又或者咧其實等於你買咗呢3支送呢2樽，送呢2支，咁係咪超正啊？即係其實你買3支已經送2支咯喎，咁1050又唔需要有 ARO，譬如我哋即係呢一個月個即係仲有 promotion 係咪？咁我哋就可以好簡單，有時未必個朋友個戶口即刻有 ARO 噶嘛，咁佢冇 ARO 都可以1050咯，係啦。咁啊，我覺得呢一套係性價比之王，係啦，同埋係我哋skin care 嗰邊嘅 life pack，咁我哋應該個個都可以好啱用咯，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嘅產品分享到呢度，唔該晒。